一年一度嘅林村香港許願節又嚟啦，大家可以拋寶牒許願、打卡、嘆美食、玩遊戲、行攤位購物。而今年最特別嘅地方，就係可以買到真正嘅大埔名物啊！我哋 TPN2 集結多間大埔小店，合作開一個專賣大埔名物嘅攤位，而攤位個名就係大埔名物展。大埔名物展，撐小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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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同全港連線。大家認住呢個招牌啦！一如以往，香港許願節會喺大年初一正式開鑼，一直去到正月15。開放時間為早上9點至晚上7點，其中初2至初6會延長開放時間至到晚上9點。而我哋大埔名物展嘅攤位就係12號，記住係12號攤位。至於有咩名物出售，咁就要繼續睇落去啦。首先出場嘅就係入選咗由旅發局主辦嘅香港好味名廚精選指南嘅龍門客棧。大埔友一定知道佢哋最出名嘅名物係咩啊？係肉餅啊！咁啊呢個肉餅咧特別在咧，因為其實你喺香港其他地方食唔到啊。佢係我哋用嗰啲蠶蟲仔發酵啊，再加大味優嘅新鮮蜜汁啊降血壓啦。咁啊呢啲味啊鹹香味咧就唔係落蝦醬啊、鹹魚啊嗰啲做。係啊，咁啊另外仲有呢一個都好多人中意食嘅惠州甜梅菜。咁啊梅菜真係全部惠州運落嚟嘅。我哋嚟緊會參加林村嘅大埔名物展。係啊，咁到時就呢兩個肉餅同大家見面啦。咁嚟緊咧就會係抽真空，係啊，咁啊蒸熟晒俾大家嘅。咁啊到時一個個咁樣，到時大家汪翻去就得啦。整翻熱嚟食咧，係咪低溫或者唔好咁高溫整咧？有冇啲方法㗎？最好就好似人哋慢煮，掟落啲滾水度啊 ，keep 住70-80度或者50-60度汪汪地咁浸佢10分鐘，乜都食得㗎啦。其實抽個真空嗰樣嘢有膠，咁你都最好唔好高溫咯，同埋本身佢熟㗎啦嘛。跟住出場嘅當然有大埔街市代言人高妹嘅滋味讚，佢哋嘅客家鹹雞出晒名，絕對係大埔名物嘅代表。一個咧就係我哋自己整嘅客家鹹雞。咁呢隻雞咧，我哋就可以講差唔多做咗20年。咁啊20年裏邊，我淨係賣2樣嘢，係賣鹹雞鹹鴨咧，做到而家都仲喺度企喺度嘅話咧，我都算係好出色。第一我唔敢認，2、3我一定有，你試下你就知㗎啦，講冇用嘅。咁仲有一樣咧，就我個豬手啦，個豬手咧可以講俾你聽，佢咧好有膠質啦，但係唔流嘅喎。即係好多人食豬手怕肥膩咧，就話：哎呀，我好流喎，一夾就唔想食。但佢唔係，佢係食落去咧，佢係冇流個感覺，唔肥膩嘅，同埋咧係好煙煙韌韌，好有味。新春期間咧，大埔林村有一個大埔名物展咧，我都會將我依2樣個名物都攞去嗰度去做一個美食嘅。到時我都係用膠袋去 pack 好晒俾你，係真空咁樣落嘅，所以你哋咧會攞得好舒服、好安全，又唔驚流汁嘅。真空咗嘅雞，你直頭嗰個雞咧，你可以擺落個熱咗個水裏邊去浸佢一陣間，隻雞出嚟就而家打開嚟食，就可以斬嚟食。豬手都係，豬手咧真空嗰陣連個盒去嘅。咁樣咧，你就翻去倒咗出嚟，就喺個爐度蒸熱佢又得，或者用個煲仔煲翻滾佢又得，好快脆就有得食，唔使自己做。相信大家都有留意我哋大埔名物展個招牌，啲字相當有藝術氣質。其實係出自一位大埔名人嘅手筆，佢就係大埔老照片嘅版主朱森先生。佢本着撐大埔小店嘅信念，分文不收去幫我哋題字，實在非常感激啊！我其實都覺得好榮幸嘅，因為點解咧？因為你 TPN2 咧就知道大埔其實好多名物㗎，刻意走去推廣，梗係好感激你哋啦嚇。咁所以就覺得同你哋寫翻2個字係覺得係好開心嘅。我不嬲都寫開遞書㗎，咁咧就於是咧就用呢個遞書嗰個方式去寫啦嚇。
一般咧字體咧就四方方或者長少少嘅，但係隸書一般係會有扁平啲嘅啊，因為佢嗰個構造上係咁，就比較古樸啲啦。參與出售嘅大埔名物好多咧都係自家製㗎，尤其係多多車仔麵研發嘅2款出色醬料，絕對可以為每一道美食提升層次啊！準備咗個酸齋啦，準備一個叫做乾點醬，係我哋自己自創嘅。仲有一個咧叫做蝦米辣椒油。而家咧我哋咧就首先介紹下個蝦米辣椒油先啦。佢主要係以蝦米同埋辣椒為主。咁咧佢就算係攞嚟撈飯又好啦，點任何餃子啊或者雲吞啊都好好食嘅。咁咧最受歡迎咧就係呢個乾點醬啦，就係我哋自創嘅。係。由於咧，我哋呢個乾點醬可以譬如話點豬扒啦，特別係牛扒啦，甚至乎雞扒、海鮮，任何嘢都係百搭嘅汁醬，甚至乎打邊爐啊、放湯都 OK 嘅麵食，所以咧呢個醬係非常之受歡迎嘅。係，仲有一樣嘢，呢個醬最特色嘅就係話用最靚嘅四川辣椒做成。主要咧嗰個乾點咧，我哋係冇味精。係純天然食材擠落去，咁呢一個齋咧本身咧就係個味道咧係取決於我哋70年代一個叔叔係喺火車度賣嘅酸齋嗰個味道嚟嘅。哦，所以呢個係舊式火車嗰啲係啦。哦，所以喺大埔嚟講咧，搭過火車嘅70年代嘅人咧都會食過㗎啦。咁你參加呢個大埔名物展啦，你仲有啲咩期望或者係希望達到咩目的？希望多啲人嚟大埔啦，將大埔個地方熱鬧啲啦，係嘛？咁同埋都可以品嚐到你哋嘅，仲可以品嚐到大埔好多美食啊，包括我哋都係。大埔名物展所賣嘅唔止係食品，仲有好多特色文創手信，包括有摩卡 Cafe 自家製作嘅大埔系列，其中出晒位嘅廣福道 T， 大埔嘅名物嚟嘅喎，又係。極具本地特色嘅磁貼同埋鎖匙扣，都相當有紀念價值㗎。仲有其他大埔名物，我哋會陸續介紹。記得繼續留意我哋 TPN2 頻道啦，同埋約定大家林村香港許願節12號攤位大埔名物展，到時見啦！